零日期權下年殺到，我哋為你率先裝備，而家開戶或者續期，即送你價值港幣80蚊嘅串流股票期權報價同埋分析，迎接高頻波幅。你需要一個助你瞬間決策嘅強大夥伴，即刻 scan QR code 搶佔先機。其實啲航運股好似我正話所講咯，即係你係咪真係受惠呢？真係兩睇嘅。第一啦，第二咧就話你航運股都好多種啊。究竟你我所謂嘅你個航運你係運啲乜嘢，同埋你個市場係喺邊度？咁即係佢就主要係一啲即係乾散貨為主。係。咁而且咧，即係內地啦，都係一個亞洲區係一個主要嘅市場。咁理論上佢其實受影響就真係比較理論上比較細。但係咧係咪真係個運費近期會你見佢其實個股價近期咧由低位，好似即係361東方海外咁啊，其實都係由低位咧升咗好多上嚟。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個股價調整都係好正常。不過爭在就話佢調整得夠唔夠深或者係咪真係要試穿3蚊啲位咧咁？即係航運股，我覺得其實好難捉摸嘅即係個實際嚟講係咪影響點咁？運費即時咧，我諗不論你做咩都好啦，都係會有機會咧係會調升咗先嘅咧咁但係就呢個我諗要反映埋業績之後，我諗要睇定少少先啦呢隻股份呢個波動性更加大，即係如果你話咁多隻航運股嚟講咧，呢隻個波動性係比較大嘅，同埋你而家升到呢位咧個息率又唔吸引，佢之前其實個息率都幾吸引噶嘛咁但係呢位其實息率唔吸引噶啦已經。ETNet 專業版 HV2 股票報價系統，幫你洞悉大局，捕捉投資先機，即刻申請啦！